嘅數量咧，究竟要幾多個咧？咁啊，話明二黑病星，咁啊當然要2個啦，2個。咁所以大家要買嘅葫蘆要買一對，同時都要開口嘅葫蘆。咁啊記住咯，開口咧你就唔好買啲開咗口嘅。咁啊開口咧，咁因為擺喺人哋嘅倉裏邊咧，唔知佢擺咗咩嘅方位咧，唔知收咗咩嘅病氣喺裏邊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建議大家咧就買隻原隻嘅葫蘆翻嚟，咁啊自己開，咁啊自己清理，咁啊都喺自己屋企啊嘛。咁啊鋸開口清空之後咧，大家要膠頸咁樣綁。咁啊攞一條嘅黃繩啦，咁啊黃繩比較建議，因為紅繩會刺激到二黑嘅病星啦。咁啊葫蘆用黃繩膠頸而前，咁咧再吊起去，因為我哋以前咧就係懸壺濟世啊嘛，咁所以咧開口嘅葫蘆一定要膠頸前掛喺佢，先會出到卦先可以收到病氣嘅。咁啊掛喺邊度咧？掛喺我哋嘅南邊。咁啊南邊咧，咁啊個高度係點咧？最好你屋企嘅中間1/3嘅位置。咁呢個位置係最理想收到二黑嘅流年病星嘅氣嘅。咁當然啦，掛咗喺度之後咧，咁大家就唔好得閒去裝下佢，得閒去望下，因為其實咧收咗二黑病星嘅氣場咧，咁啊如果你掂佢搖佢咧，其實佢會會啲氣場會走翻出嚟嘅。咁所以咧建議你掛起咗之後咧，就唔好再立亂再摸佢掂佢啦。咁好啦，咁如果你話屋企我有啲長期病患喎，咁我會建議咧，除咗呢個開口嘅葫蘆一對之外咧，咁我都會建議咧，大家再加一個6個嘅銅錢，6個嘅銅錢咧再擺埋喺個葫蘆側邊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二黑病星係屬土啦，咁6個銅錢係屬咗你乾卦屬金嘅，咁我哋將二黑嘅病星咧更加可以蝕得乾乾淨淨。咁所以如果屋企有一啲長期病患啊，或者一啲大病嘅朋友咧，咁可以除咗葫蘆之外，再加多6個銅錢。咁喺個葫蘆側邊咧，亦可以加強呢個化病嘅效果嘅。咁另外咧，如果我嘅病星喺我哋嘅窗口啊，或者喺門口咧，咁大家可以再加一條銅條，咁同你屋企門口或者窗咧同闊度嘅銅條，咁可以將佢所有嘅宮位滲入嚟嘅病氣咧都可以克制到啦。咁如果我想問下啦，咁嗰條銅條吸咗啲病氣之後，我哋係咪需要之後抌咗佢定點？係啦，好問題啊呢個。咁其實銅條咧，其實都唔平嘅，十分之貴添。其實大家咧使唔使話我用完就即刻掉咧？其實我哋所有嘅風水物咧，擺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都會領受咗個宮位嘅卦氣，甚至乎流年星嘅一啲病氣。咁嗰啲病氣咁點算咧？咁我哋可以咧做一啲清洗咧。咁譬如我哋買一啲叫抹草啦，有啲抹草粉咧。咁我哋做一個加以嘅清洗咧，我哋可以循環再用咁樣嘅。咁當然唔需要話掉咗佢咁慘，但係如果葫蘆咧，因為葫蘆就唔濕得水嘅，一濕水之後咧，佢就會發毛噶啦。咁建議就每年都要換一對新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買翻嚟清理嘅時候咧，大家可以用今年最珍貴嘅火酒，少少抹一抹佢，咁佢就可以避免佢濕水啦。